喺香港呢個咁繁忙嘅都市裏面，可能每個人每日都只係忙緊返工返學。你有冇諗過停低落嚟，留意下身邊嘅藝術創作呢？其實而家都有好多年輕人透過格仔鋪嚟賣自己嘅創作㗎喎。我哋今日都好榮幸啦，能夠請到兩位同學咧，兩位喺浸大讀緊嘅同學咧，就幫我哋做一個訪問。咁佢哋咧就整咗一個手作嘅品牌，就叫做 Little Trying。可唔可以講下其實Little Trying 呢個名有咩意思？其實因為咧，我哋都好中意三角形嘅。咁但係點解要 little 咧？因為我哋都係好 little 嘅，即係我哋都係好中意啲好細嘅嘢啦，好簡單好細嘅嘢。即係我哋唔中意啲，即係我哋好奇怪，即係一啲好誇張好大嘅，我哋又唔好中意。咁就專中意啲好細嘅嘢咁樣。簡約比較的性啲，所以就覺得 little 咁樣去 try。因為 try 都係個好簡單嘅三角形咁樣，但係佢拼出嚟又好靚。幾時開始有呢個創業嘅念頭嘅？年頭，今年年頭。嗰陣時讀緊阿蘇咁 set break 嚟做，咁一直都想整嘢嘅，不過咁嗰時好得閒，咁咪整。可唔可以簡單講下，其實你哋有啲咩類型嘅產品？我哋有一個石仔系列啦，咁樣就係我哋去唔同嘅地方執一啲主要係三角形嘅石，或者係啲陶瓷啊，或者一啲玻璃啊、瓷器嗰啲咧，咁就去做一啲飾物咯，就係譬如戒指啊、扣針啊、耳環啊、頸鏈都做嘅。咁我哋就會即係唔會戒手嘅，就算係玻璃，我哋都會打磨好晒啊，洗乾淨晒啊，咁就去用翻啲天然嘅物料去做一啲平時會戴嘅飾物。做另外一啲可能係 tote bag 啦，跟住就係我哋自己都有孭嘅，咁又係個主要嘅 pattern 都係三角形啦，咁就可能用三角形去拼湊一啲唔同嘅嘢，例如樹啊、屋啊、帳篷啊嗰啲之類啦。咁另外就係一個宇宙系列，咁就係我哋自己發明出嚟嘅，係整一啲都有戒指、鏈同埋耳環嘅。又將自己中意嘅嘢放落去入邊咯，咁就嘗試下，即係試過唔同嘅物料去做一個頸鏈嘅，咁我哋最後就揀咗而家我哋嗰一隻啦，咁就係啲膠水就會同啲墨水將埋一齊，咁就會爆啲星星出嚟。咁其實你覺得你哋嘅產品有啲咩特別之處咧？即係其實可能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嘅手作嘅嘢，咁你哋覺得你哋特別嘅地方？有冇話特別嘅？即係可能睇下吸引啲咩，因為可能總係有啲人會中意你啲嘢，有啲人唔中意你啲嘢。咁可能我哋夠簡約化，咁就都會有一批自己本身都中意簡簡約約嗰種人去揀翻我哋嘅嘢咯。咁主要都係年輕人多，或者係有啲咩人買你哋嘅產品？都有啲做緊嘢嗰啲即係但係都係年輕人，即係嗰個青年咯，即係去到30歲之前。睇得出嘅真係，有啲人係中意嗰啲，就唔會中意我哋嗰啲嘅。係啊，即係比較可能鮮豔啲啊，即係我哋冇噶嘛，我哋一嚿就一嚿，簡單就唔會好多色混埋一齊，咁就有啲人中意。中意純樸啲啊，或者係簡單啲，唔好咁複雜，比較可能米色啊，或者係啲通啲咯。喺邊度賣你哋嘅產品？一開
頭我哋係上網整咗 Facebook page 先嘅，跟住就有啲客訂咁樣，咁我哋咪即係面對面交收或者寄郵寄咁樣，跟住係之後好後先至話嗰啲手作攤啊，或者喺嗰啲鋪頭度擺嘅，係啦。我哋上一次擺喺石硤尾嘅創意市集咯，好辛苦，終於抽到。跟住嗰度咧係遇翻好多你可能好耐冇見嘅一啲小學同學啊，呢啲成日都想約但係約唔到出嚟嘅朋友啊，佢會特登嚟嚟睇下你啊，支持咯，跟住又真係估唔到啲人真係會嚟支持咯，你見到啊好啊又買啊咁樣，係咯。係好得意嘅，即係你會聽到一啲唔識嘅人，你好中意，已經會令到我哋好開心。係啊，同埋咧，佢哋啲客咧，即係有時嚟買嘢啦，跟住如果佢哋好客氣，或者可能係佢哋即係我睇出佢哋好中意嗰樣嘢咧，我係唔介意減勁多價嗰啲嚟嘅。即係有個人佢望住咗咩嚟啊？有個人係咧買衫，佢佢個男仔買衫，好得意。佢每次行過嚟望，跟住走。佢可能覺得太貴，跟住買袋都有嘅，唔知啊。總之要行咗成2-3次都走嚟望住同一樣嘅嘢，跟住我就問佢：你係咪真係好中意？不如就平啲俾佢啦，都係。即係你會見到真係好中意嗰樣嘢嘅人嘅樣係點樣有樣睇。反而我係好驚啲朋友係為咗純粹支持你，跟住我買啦咁樣，但我唔中意咁樣咯，即係我寧願你係真係真心中意，即係我唔想逼人去買我啲嘢。即係你真係中意就會覺得幾多錢都係值得咁啊！即係我係嗰啲人。係我都。我係覺得哇靚喎，咁我就唔睇價錢咁就去買嗰樣嘢。所以有啲人係即係遇到好多嘢係呢啲人，都係覺得好開心。一開頭因為我哋冇諗過有人會買。係咯，我哋純粹係將中意嘅嘢放咗入去，咁原來有人。同埋我哋又覺得呢個賣40蚊有冇人買㗎咁樣，跟住但係最後可能會俾人話。啲人話我哋啲嘢貴，但係點知係最後俾人鬧我哋啲嘢平。係啊。係嘅。即係啲客同係啲朋友。朋友都即係熟嘅人會同你講點解咁平啊，買得賣貴啲啊？即係聽小童講啦，都話佢啲朋友話鬧佢話點解咁平，咁你哋都俾啲意見佢。其實都有嘅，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佢真係賣到好平，跟住我覺得即係你咁辛苦，你去創作一樣嘢出嚟，跟住你個價錢賣到咁平，咁其實係即係有少少蝕咗咁樣咯。即係覺得佢哋因為其實製作過程都好辛苦，雖然啲衫可能唔係話自己織啦，但係啲衫其實佢哋係自己去 design 完之後又要去攞去印啊咁樣，同埋佢啲袋咧，之前有啲袋咧係你自己係親手逐個印咁樣吸上去。其實真係好辛苦咯，同埋佢哋成日都做到好夜啊，咁係咯，所以我覺得其實應該要買高少少，同埋都係始終係自己創作嘅嘢，而唔係你同出邊會有，即係你唔係一啲 multi 即係 production 做出嚟嘅嘢，咁所以係咯，我覺得可以值得係買高少少。你哋創業之後，其實生活入面啲咩改變？會多咗個溝通嘅橋梁，即係例如，本身有啲人咧你係唔熟嘅，點知佢睇咗你 page，跟住我想買呢啲嘢，跟住我哋可以隨乘機多講多啲嘢咯。係即係可能有啲同翻啲好耐冇講嘅朋友。係啊。你哋會點樣分配時間？有啲時間都係咁使，即係如果冇嘢做咁，我可能攞咗嚟瞓覺或者攞嚟 hea 嗰啲，即係一樣嘅啫，我覺得，所以冇話。因為我哋又一齊翻學，我哋所有堂一樣，咁我哋有時可能喺啲 break 啊，都好易夾到時間一齊做嘅，所以都唔會話忙到好辛苦。即係我哋都係有單嚟先至做嘅啫，又或者係即係如果有做地攤嗰啲，就一次過要做多啲嘢，咁嗰啲都分，即係暫時我哋嘅時間都分配緊。咁你哋屋企人咧支唔支持你哋創業？支持。不過我阿爸咧成日見到呢啲就話呢啲石仔都有人買嘅咩咁樣咯，跟住但係佢都會嚟 JCCAC 睇咯，即係都會嚟探咁樣咯，即係其實都係支持咯。其實都幾支持啊！佢咧就冇乜點
點呻佢辛苦，但係我哋反而可能都會擔心佢辛苦咯，因為佢自己本身，因為佢都係同即係同 art 有關嘅嘢啦，咁可能喺學業上邊啦，都會有好多功課都要用好多時間去即係進行啦，咁再要喺佢嗰個即係日常生活裡面再抽啲時間去搞呢類生意嘅話，其實佢休息時間都唔多咯，即係本身已經唔多㗎啦，而家仲少咁樣咯。最後啦，其實你哋想呢個公司，即係呢個產品，最後你哋想發展成點？或者有冇諗過其實將來會要做啲咩產品？產品就冇諗過。產品方面就即係唔會刻意諗咯，我哋方向順其自然啦。我哋其實一開始都冇諗過做到咁樣。係咯，一開頭都諗住玩下咁，點知又上埋雜誌。上雜誌嗰個其實都係難為嘅。係啊。繼續開心做落去就係一個。同埋好搞笑，啲人覺得咁樣係幾犀利嘅事態，其實係。係即係佢哋可能覺得我哋自己整啲嘢出嚟好犀利，好多人咁樣講。不過我哋其實純粹都係，其實我哋覺得嗰啲都唔犀利。即係手作呢個行業其實係值得支持嘅。支持同埋值得有更加多咯。係啊。咁你多交流，有多啲人出現，香港嘅創意同藝術嘅市場就會發達。想多啲人做。咁都唔一定要讀藝術啊。唔一定㗎。唔一定㗎。想做最緊要係想咯，即係開頭做我哋，其實到而家我哋都唔係，即係主要唔係為咗賺錢。係啊。即係都係為興趣。你中意做呢啲創作嘅嘢。做完之後就有人中意，咁咪繼續咯。係咯，因為將自己覺得靚或者自己覺得一樣開心嘅嘢，有人買咗佢開心，或者佢愛嚟送俾人，即係一份開心咯。因為我哋好中意，特別中意係啲人買嘢唔係俾自己，係俾人嗰種感覺係，即係好似送一份祝福俾人，或者係即係將我哋嘅開心，佢攞咗再帶俾另一個人，咁就會好開心。其實香港而家仲有好多中意藝術嘅年輕人，佢哋創業未必會有好大嘅成就，而創業亦唔會為佢哋帶嚟好多財富。但係佢哋可能會揾到一啲比成就或者財富更重要嘅嘢，就好似小童同埋 Hazel 咁樣，佢哋創業出咗 Little Triangle 呢個品牌，並唔係為咗賺錢，而係為咗一個好簡單、好 simple 嘅原因，就係開心。